布加位於加里肋亞海嘅西北岸，呢個地方嘅名 Tabgha 源自希臘文，意思係7個水泉。嗰度有一間隸屬德國天主教本篤會嘅修院同聖堂，聖堂外嘅水泉刻意放咗7個水龍頭，象徵7個水泉嘅意思。同好多喺聖地嘅聖堂相比，呢座聖堂嘅外形較為現代化，裝潢簡樸。雖然冇乜嘢華麗嘅壁畫，亦都冇彩繪玻璃，但係依然帶有一份莊嚴同肅穆，切合呢度修士隱修嘅生活模式。起聖堂嘅時候，佢哋去發掘嘅時候咧，掘地嘅時候咧，揾到一個好靚嘅馬賽克 mosaic， 就係5餅2魚嘅馬賽克，係好重要嘅。呢個係近期啫喎，唔夠100年嘅事。而家呢個講緊嚇。原來耶路撒冷一帶喺公元614年被波斯人入侵，好多聖堂遭到破壞，塔布加呢一度都唔例外。聖堂嘅遺址逐漸被埋藏咗喺沙土裏面，有好多個世紀，甚至冇朝聖者或者考古學家嚟到加里肋亞海一帶，只有過游牧生活嘅貝都因人會喺湖邊搭起帳篷生活。直到19世紀，為咗尋找耶穌曾經生活過3年嘅葛法翁，歐洲嘅學者同考古學家集中喺湖邊做考古工作，而塔布加呢塊地就被德國嘅主教團買咗。到咗大概1930年期間，啲人喺發掘嘅時候揾到之前2間分別建於3世紀同4世紀嘅聖堂嘅遺跡。本篤會神父佢哋本來都唔知道肯定係邊度嘅，佢哋喺度掘嘅時候，你起呢個修院同聖堂嘅時候，佢哋揾到嘅成個地板都係馬賽克。兩旁喺祭台嘅兩旁咧，係佢哋嘅馬賽克係想講咩？係講咧約旦河啊沿岸有啲咩生態啊？譬如有雀仔啦，有啲水鳥啦，有啲蓮花啦，有即係荷花嗰啲啊，蓮花，同埋有啲係風車草啊，我哋叫 papyrus 嗰啲啊。無論係以前嘅聖堂定係而家嘅聖堂，都係圍住一塊石而起嘅。你而家留心睇呢個圖咧，你會見到呢度有間聖堂。其實咧之前仲有聖堂嘅，之前間聖堂咧有嚿石喺呢個位，係左手邊呢度啊。呢個而家呢間聖堂咧，大嘅聖堂將佢移正咗啊。嗰嚿石啱啱喺祭台底下，呢嚿石前邊有幅嘅馬賽克，就係5餅2魚嘅馬賽克。石咧係咩石咧？呢嚿石咧傳統話耶穌拎起餅啊同埋魚係咪啊？佢放喺度祈禱嘅，祈禱完咗之後就擘開遞俾人嘅，所以放啲餅同埋啲魚就喺呢嚿石上，然後就分俾人啊，中途再分俾第啲人，5000人啊食飽啊！佢話耶穌用5個餅2條魚令5000人食飽嘅奇蹟，好多人都耳熟能詳。但係仔細一啲睇福音嘅記載，再觀察一下塔布加嘅環境同氣候，我哋就能夠進一步理解當時嘅情況。若望福音嘅記載呢，佢話猶太人嘅一個慶節就到啦。咩慶節呢？逾越節，即係 Passover 啊，就到。咁逾越節平時係幾時舉行嘅呢？係喺春天。春天大概係幾時呢？3月同4月之間。每年係唔同嘅，因為佢哋跟住陰歷嘅。呢個第一點。第二點就係呢，佢話當地有好多青草啊，啲人坐低，所以呢唔會係遲到去到5月，肯定唔會。點解呢？因為5月你見到係黃色嘅草，唔係青草啊。耶穌講道，有好多人嚟聽，因為呢見過佢行嘅神蹟，所以都啲人呢更中意聽佢講啦。好多人嚟到喺呢個時候呢。耶穌講嘅道理可能咧係講咗幾日都唔定嘅，即係啲人嚟聽佢咧，因為呢個時間咧已經係停雨啊，唔再落雨嘅時間啦，所以咧其實聽完佢可以喺度瞓覺都得㗎，喺個即係野外啊，係唔會落雨啊。咁佢哋帶咗嘢嚟食，有嘢食，但係亦都要飲水，所以呢度有7個水泉，足夠佢哋嚟到飲嘅。所以耶穌揀咗啲大地方嚟到去講道，可能已經過咗幾日㗎啦。佢哋帶嚟食嘅嘢咧，應該食完啦。耶穌於是問宗徒斐理伯：我哋要喺邊度買啲餅俾啲人食呢？耶穌咁樣問係要考驗佢。其實斐理伯都諗過，點可能你買幾多餅都唔夠食啦？成5000人，你買幾多啊？而且咧，
第二啲嘅福音都有記載，就係有啲宗徒咧見到咁嘅情況，已經叫耶穌：喂，你快啲叫佢哋走啦，因為咧佢哋冇嘢食噶啦。如果你唔叫佢哋早啲走，佢哋去唔到地方買嘢食噶啦，揾唔到地方投宿噶啦。所以佢希望佢哋早啲叫佢哋遣散一啲人啊，遣散咗佢哋自己都得閒啦宗徒都。但係咧，耶穌就係要試下佢哋。當耶穌話即係你去準備食物嘅時候，咁菲律話：喂，點樣準備啊？去買好貴喎，即係破產喎咁樣。耶穌係 challenge 佢去諗一啲唔同嘅方法。嗰個方法咧，其實我哋唔會去諗或者好多時我哋即係諗住我哋用人嘅方法、人嘅即係智慧咧去解決問題，但係往往其實即係主耶穌喺嗰下嘅考驗咧，我自己都喺度反思翻，我有幾多時候我係用緊我自己嘅方法去處理、去安排、去解決我嘅所謂嘅困局。四部福音都有記載耶穌呢個奇蹟，唯獨若望福音清楚指出嗰5餅2魚係邊個拎出嚟嘅。係安德肋話俾佢聽啦。安德肋話呢度有個細路仔，佢有5個餅2條魚。話不過為咁多人算得係咩啫？喺耶穌講道嘅時候咧，我相信一定有好多細路仔嘅，因為有大人、有男人，亦都有女人，係咪？女人又會點啊？個媽咪同埋啲細路仔一齊嘅咧，係咪啊？所以咧，照計耶穌講道嘅時候，都有啲宗徒要去照顧啲細路仔嘅主日學啊。呢個係真係主日學喎。同埋係邊個負責咧？係腓利伯同埋安德肋。點解咧？因為佢可以知道邊個細路仔有嘢同埋咧，我話安德肋係教導有方嘅。點解？你有都冇用噶嘛，你肯拎出嚟先得噶嘛。我相信咧，嗰一刻唔係淨係呢個細路仔咧，佢有5個餅2條魚，因為做咗咁多人，梗有啲人有嘢食嘅。但係問題就係你攞唔攞出嚟啫。佢肯喎。呢個細路仔慷慨咁交出咗佢僅有嘅食物。耶穌就叫大家坐低，祝聖過餅同魚之後，就叫門徒將食物分俾大家。原來耶穌嘅方法好簡單，因為佢喺度。咁正如李 Sir 都講話喺船上高，其實耶穌都喺度。當我哋經歷嗰個風浪或者一啲大嘅挑戰嘅時候，會唔會係我哋就係嗰個時候，我哋唔係去諗下應該點樣解決，而係去問耶穌，你喺度啦，交翻個波俾你即係等你去幫我哋去解決嘅時候，嗰個依賴咯，我哋嘅依賴有幾深呢？